琴晚利物浦輸咗係咪啊？輸咗俾般尼茅夫，然之後熱刺就平咗。係啊，有人話加利加表現好差喎，但係我覺得可以俾少少時間佢，因為話晒新嚟新豬肉需要適應嘅時間。估一估呢個比分，希望我今晚唔會做太平公主咯。2-1，唔係1-2，1-2，因為係作客嘛，1-2。彭馬仲係冇上啊！係咪要走啊？羅仙尼亞，佢話彭馬同埋費蘭迪斯係車仔嘅非賣品。佢講啫嘛，老細唔係咁諗啊。咁啊係，我都咁覺得。哦，然之後今晚啊，車仔踢完對阿仙奴啊，阿仙奴對曼聯啊，我肯定會撐曼聯，加油曼聯！哎呦，啱啱開場好似唔錯嘅。呢支水晶宮你都打唔贏，你真係翻去瞓啦。水晶宮少咗咁多人，教練又唔爽。水晶宮話賣人都唔需要通知個教練，好慘喎咁，咪仲衰過喺車仔度做教練咯。淪落到而家要咁樣比較。係啊，喺車路士做教練好難做啊，黐線！如果唔係，我一早做咗啦。費蘭迪斯啊，跳太高啦。又差少少。卡西度，其實目前為止車仔都冇點佔咩上風。好棘喎今晚，做乜谷谷一全幫唔睇嘅？依家仲會繼續睇車迷嘅朋友們留言話我知，依家嘅車仔有邊一忽值得你哋繼續愛呢？記得留言話我知啊，俾我都揾一個理由支撐住我啊嘛！得唔得？汪 B，抽！哇！咁呆，依家超呆。我再睇多次好嗎？哇！真係可造之才咁後生，呢一個單都咁淡定，係對方嘅失誤啊！哎呀〜41號啊！我哋嘅41號，好，你哋嘅not bad。雖然你阿仙奴嘅41號都唔差，都唔差。麻麻啦。咪又係我哋青訓出嚟嘅。嗰啲唔叫青訓好冇？嗰啲係小朋友去上興趣班咁嘅。我哋嘅幼稚園出嚟㗎，點都要揦翻紮實。好似今個賽季呢個比分，大家拉得都唔係好大。嗱，係第4到第11個比分拉得唔係好大啫。我哋榜首嗰幾支球隊，尤其榜首嗰支球隊個比分拉得有啲大嘅。OK。今晚請黃生食飯，安慰下佢啦。佢前面仲話嗰個比分拉得好大添，依家差4分。呀，上半場一個波。趁依家個成績還滿意，快啲去瞓覺啦各位！如果唔係嘅話，下半場激心搞到你哋失眠就唔好啦。Oh no! Penalty！ 費蘭迪斯第3個波。今晚我亦都冇着波衫，因為冇乜心情着。大家唔係睇我好似着，其實我有着短褲㗎。冇錯，廣州呢邊嘅天氣就係咁熱啊！